創立雲泰地產之前咧，其實我都摸索過方向一段時間嘅。咁輾轉做過好多唔同嘅嘢啦，包括地產大行。咁當時係比較安於現狀，咁最後都係重返地產業界啦。咁機緣巧合之下，我認識咗位朋友，咁佢鼓勵我，佢話太擔心係踏出唔到第一步，凡事都有第一次。當時有好多創業憂慮同埋身邊嘅人反對，咁但係識咗班志同道合嘅團隊，同埋我想趁最後生嘅時候，仲盡我最大嘅機會去搏一搏，超越自己。於是喺2015年成立咗雲泰地產，慢慢一步一步到而家。我公司業務其實主要都係做啲土地買賣租售，好似農地、倉地、住宅地嗰啲咁啦，有啲舊屋重建，同埋有啲太陽能嘅業務都有嘅，即係幫啲倉頂啊、村屋頂安裝太陽能。我哋雲泰地產未來期望同地產業界專注喺優化土地同空間使用方面啦。咁香港地少人多，咁我哋專注喺土地租售之餘咧，同時提升環境保育理念啦，達至到發展同保育雙贏嘅目標。咁推動商界可持續發展啦，同切合社會需要。另外希望我哋提供嘅服務可以更專業化同全面啦，例如加入一啲 VR 啊、AR 啊、AI， 線上同線下共同發展啦。咁嚟緊我哋會繼續以誠信同埋專業提供更好嘅服務俾大家。好榮幸攞到依個傑出企業家獎啦！依個獎係對我嘅努力同埋成績嘅一種肯定。咁嚟緊證明默默付出嘅努力係會有人賞識嘅。咁嚟緊我會繼續保持謙卑嘅心，虛心學習，咁啊堅定前行啦。咁好多謝一直以嚟支持我嘅人啦，同埋得力嘅團隊啦。呢份殊榮係屬於我哋大家嘅。咁亦都好榮幸喺依個平台上可以遇到各界嘅人才，咁同大家共同交流心得啦，共同成長啦。咁希望可以創造更好嘅營商環境啦，推動商界可持續發展。咁嚟緊，希望我哋嘅故事可以鼓勵同帶動到有意創業嘅人大膽創新咯。多謝。